你可唔可以帶我哋睇一個私人嘅空間？私竇哦，呢個係邊個？呢度，哇！呢度係我男人嘅天堂嚇。今日咧係麗宮2026年挑戰拍100套員工案例嘅第20套，係一個精裝房升級改造。咁入邊咧係裝得非常之哇晒嘅，有好多業主一啲小心思喺入邊。我哋一齊入去睇一睇。Hello，黃總，早晨，嚟打攪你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業主黃生。你好，大家好。即係我哋就簡單咁樣請我哋視頻入邊嘅朋友睇一睇我哋嘅員工案例。當時我哋溝通啦，你都有好多特別嘅心思。跟住咧，可唔可以帶我哋參觀下你嘅新屋？哦，好，我哋喺入門口開始先啦。好，由入門口開始。呢度咧就係入戶花園嚟嘅原本。原本係入戶花園。呢度係冇嘅，呢一道門冇嘅。係阿黃工幫我設計，係咁就變咗呢度間開咗。呢個係我自己本身哇，係拜神嘅佛堂，泰國佛堂。係啊，咁就好哇晒，好哇晒㗎。我構思嗰陣都係即係唔係咁樣構思，唔係咁樣。原本呢個係雜物房嚟嘅。咁後尾諗下，阿黃工俾意見，原本係出邊一間你哋睇到汽水機嗰個位置，我原本係諗住買呢堆嘢。但係佢話如果咁樣間開咧，比較莊嚴啲，好震撼。係啊，好喺我裝過咁多屋之中啦，呢個場景真係震撼。我哋係啊，非常之好，即係出嚟個效果我滿意。本身係精裝啦，本身精裝修啦，係入嚟就鞋櫃啦。我哋呢個櫃係啊，呢個就你哋俾嘅意見啦，我就唔識嘅。即係我自己通常個構思就係第一，我要儲物好多，因為我真係好多嘢。我同你哋講嘅時間，你哋都唔信我有咁多嘢㗎。係啊，當我搬咗上嚟，越睇越唔對路，就一路喺度加櫃。原本係以為冇咩嘢嘅，加咗自己呢啲嗱幾多特色，尤其呢個啊，哇晒！即係唔係傳統嘅電視櫃，直頭咧就將你啲愛好整成咗一個背景牆。開頭你哋國內興嘅，我見到阿黎生你好多視頻都係一個牆啦、電視牆啦、咁 HiFi 櫃啦。咁但係對於我嚟講，我實際使用嘅咧就係唔合適嘅，因為我有好多台機，後邊嗰啲電線你哋一定收唔晒，而且收咗入去我亦都掹唔翻出嚟，所以我一定係要訂個咁嘅櫃擺喺度啦。咁啊，呢度原本係一個露台係啦，咁我就構思就想封窗，就跟住然之後點樣整咧，我就乜都唔識，因為裝修我唔識嘅，都係阿黃工同我講啦，你通鋪啦，俾咗好多意見係啊，呢位係我哋嘅監工，係咁啊，俾咗好多意見我，咁啊開頭我又係亂咁嚟嘅，我都唔識噶，呢個窗，哇，如果一塊咧或者兩塊咧就好靚啦，整成咗呢種咯，但係依家整成呢種咧，我就覺得好實際，全通風，係啊，可以打開晒，係啊，又有蚊網。都好好嘅，個鬼推拉窗呢啲係呢個我唔識啦，咁就儲物方面咧就好驚人噶，我都哇晒呢啲全部係啊，嗱呢啲我啲珍藏啲真仔書仔啦，咁啊都係嗱呢啲全部都係聽歌嗰啲 CD 啦，嗱呢個櫃咧整起身咧就一定唔係放雜物嘅，一定係放呢啲嗱收藏品嗱先發揮到。花幾千蚊整咗個櫃嘅價值，呢個就係真係用到櫃嘅用。嗱呢邊都有嘅，呢邊咧嗱佢個位咧嗱呢個位由於限售嗰個後邊個唔係好厚，就攞嚟擠杯啦。哦，佢嘅厚度係得咁多嘅啫，係得咁多嘅。跟住就呢個就唔同啦，呢個厚啲咯，呢個厚啲啊！哇晒，全部都係我睇嗰啲戲啊，全部係啲藏品。係啊，哇晒，真係。結合咗你啲愛好，跟住咧將收納入去，跟住可以過嚟呢邊睇下啦。地面啲磚我哋有冇換過啊？通鋪係加咗磚就精裝修原本有嘅，就買翻發展商係買翻啲磚。係咁呢度就係又係你哋設計嘅一個櫃啊！呢個係我好滿意嘅其中一 part 嚟。咁啊，我就比較中意零食啊、嘢飲啊、飲料櫃、飲料櫃，跟住飲料櫃我覺得你哋比較少過來，我就中意咁樣啦。咁跟住呢度就係擺雜物㗎啦，係啊，即係嗱呢個位設計好好㗎，攞嚟放啲凳，攞嚟招呼朋友，咁就收納好晒，就睇唔到啊！呢個緊要啊，呢個位置睇波就靠晒佢啦，一個八百褲，你睇下呢個睇波就靠晒佢啦，將所有嘅嘢零食以及我哋一啲小家電全部收埋入去，係啊，外表其實睇起身係好乾淨啊，但係打開內有乾坤。
係啦，咁呢度就係收洗衣機㗎啦、熱水爐㗎啦，呢度都係普通嘅收納嘢。我最主要個概念一路都係同監工黃工講話，我要好多收納，好多收納，多得好緊要。咁呢個又係啦，我香港夢寐以求嘅嘢，上到嚟就有啦。係啦，咁就係啊，賭台有空間喺度，有空間可以飲茶，可以嘆茶。係 OK。咁廚房呢個咧就係廚房其實就冇點改嘅，冇點改㗎。你可唔可以帶我哋睇一個私人嘅空間私竇？哦，呢個係邊個？呢度。哇！呢度係我男人嘅天堂啊！我自己稱我嘅辦公室。哇塞！你睇幾多呢啲手辦，全部都 money 嚟。我唔敢計買幾錢㗎啦，冇問。但係呢邊就嗱全部做晒玻璃展示。係啊，因為我同都係嗰句啦，求黃工講，我有好多玩具，多得好緊要嘅。喺香港其實有一間房係攞嚟擠玩具，但係咧就全部開唔到箱，限於空間，乜嘢箱都開唔到。咁啊嚟到上嚟，我就想梗係開翻晒，展示翻晒出嚟啦。咁跟住就睇咗啲出面啲設計，跟住然之後再加啲概念，再同我黃工搞一搞。咁佢就出咗你哋第一時間去你哋公司傾嘅時間咧就。過咗個零兩個禮拜，個零禮拜啦，就出咗嗰個3D 圖俾我。咁大家喺度磋商啊，究竟個概念係點樣啊？甚至乎細節到我個玩具係幾大，幾大嘅尺寸係啦，佢哋跟翻晒，所以你睇到呢幾件玩具全部都係 fit size。係咁啊，呢啲仲有一個嗱書台，你諗一個男人關住道門，自己喺度打下機或者。做下啲私人嘢，你睇再睇下兩邊，好開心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我相信呢一個空間，任何一個男人都抵抗唔到，就好似女人對衣帽間抵抗唔到嗰種感覺，係咪啊？我都好中意啊，但可惜啦，我冇黃總呢啲條件。同埋你哋個設計都用得好嘅，你用得嗱上邊啦，有收納空間啦，下邊啦，全部都同我偷晒啲收納空間出嚟啦，全部係啊，呢度圍住有4個櫃桶，我全部可以放晒嘅，即係將我應該要辦公嘅嘢都可以喺度全部容納到晒，亦都可以收納得好企理，望落去冇乜亂嘅感覺，好整齊，係啊，好開心啊，其實真係好開心。你講得啱啊，我入嚟做嘢做到攰，擰轉身望一望啊，好開心，跟住身後入邊有咁多啲兄弟，一邊咧就係我哋客廳會客嘅地方，跟住有埋佛堂，再有埋即係自己嘅私人空間。咁我就睇下住嘅空間係點樣。住就係嗱呢間房就係都係你哋設計嘅。啊，呢個都全部都係好有特色嘅。下邊可以放嘢。呢個係客房啦。即係可能我爹哋媽咪或者我啲女會上嚟住嘅時間就住呢度啦。嗱呢啲位咧全部都係偷得好好㗎。全部都做晒全部。每一個樓梯級都係有櫃桶嘅。多啲位多到我依家都未用嘅添啊！係，仲有空嘅，係啊，仲有吉㗎。上邊啦，想慳空間，下邊做儲物，上邊我哋做翻張床，然後咧側邊仲有位放埋衣櫃。睇起身就唔似傳統榻榻米咁樣，因為傳統榻榻米佢係比較低嘅，放啲嘢係冇咁多嘅。咁呢一種咧，最中間嘅位置係呢個位，瞓起身又舒服，又唔會顯得壓抑。但係下邊嘅儲物量咧就增加咗比榻榻米唔止1倍嘅。因為仲有個樓梯櫃，硬件其實我哋冇點改嘅，我哋主要係將啲櫃同埋一啲局部升級去將佢空間最大化咁去優化。好深嘅喎，我呢啲嗰啲玩具咧，嗰啲盒咧，剩翻嗰啲全部入到去牆入邊嘅，所以咧個收納都好犀利嘅。所以你睇下隔離咁多玩具嗰啲盒，我可以收晒。哇塞！咁呢度就係主人房啦，嚟睇下主人房。係啦，主人房呢度精裝修嘅時間就係得地板啦。嗱呢啲全部都係冇嘅。嗱呢度阿黃哥話幫我偷咗個櫃，即係你用個位去做咗一個係啦，利用呢個位，佢又唔會用到最盡，咁變咗我呢度又可以擺啲嘢。我哋見到好多寵物，係啊，我有8隻貓，8隻貓啊，係啊，咁呢度又係啦，全部都係幫我整晒收納空間。佢個特色就係呢度廁所原本係一個推門。即係咁啊！呢度幫我改咗啦，改咗個趟門啦。咁啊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因為廁所我哋唔想個床頭，咁所以呢度咧就你哋幫我設計咗個屏風，又可以當係梳妝台啊、屏風啊咁樣啦。咁就非常之好嘅。跟住呢邊咧就我哋巨床瞓覺嘅地方啦，一張大床 OK。係啊，我覺得呢個都好靚。頭先嗰個咧就我嘅，呢啲係黃太嘅，呢個就黃太中意嘅，係啊，可愛。係啊，全部都係豬。兩個人嘅愛好咧，基本係一樣嘅，所以咧成間屋我哋有冇見到係非常之擁有佢個人嘅特色。咁100間屋有100個風格，呢一間咧就係我哋黃總自己專屬嘅風格。所以我點解講
輕硬裝、重軟裝。嗱，呢個就係真真正正嘅體現啦，就係將自己嘅生活融入咗自己嘅生活空間，咁樣嘅裝修先係有靈魂嘅，我覺得。好開心啊！裝修，我睇得出，一入到嚟就感覺到你係一個懂生活嘅人，真㗎，有呢個空間發揮咗出嚟。